將呢度咧收先一夾起佢先。笨生手邊色啊！嗯。笨生手邊。然後一開始我哋就輕搣一啲紋出嚟。同埋我掹咧，唔知點解好似都係散啲嘅，有冇話掹邊度先嚟？個環境唔好。第一，啲頭髮唔夠滑。唔夠滑。即係好多棘喺度啊！你之前冇整通晒佢啊！要疏通晒。疏通晒，有棘咪纏住咗喺裏邊咯。咁第二咧就係即係嗰個。係咪由最出邊開始？你笨嘅時候，你笨嘅時候咧，你係要唔可以咁樣扭嘅喎。扭嘅話，你外邊嗰條髮線就去咗裏邊㗎啦嘛。係啊係啊係啊！咁所以你搣咪唔靚咯。你有冇發覺？我呢啲全部喺外邊就係外邊嗰條。係。明唔明？即係你笨落去，你又唔好扭咯，你係擺入去。放入去。哦，係喎，我有扭嘅喎，因為。咁同埋唔好笨好晒。先至嚟搣咯。即係笨一截就掹一截㗎啦。咁你會易掹啲，因為條頭髮經過咁多個轉咧，俾你咁掹都掹唔到㗎。散晒咯，我淨係見到，我就係諗咗唔明點解裝啲咁嘅硬係。好差唔多。咁你就掹佢。咁你睇緊夾喺度固定先。咁而家掹走啊，你唔使點樣鎖佢。咁我而家喺度打咗個裂先。咁盡量咧就唔好擲到個面咯。就放喺條頸嗰度。冇問題啦，我哋落頂夾。其實呢嚿咧就唔會俾人睇到嘅，即係睇到丁咁啫。唔會俾人睇到。即係一陣冚咗佢嘅。擲住佢。我哋做一個面，做一個機面喺度。但係呢個機面又好似鬆啲喎，係嘛？係啊。係咯，又唔同嗰啲。唔使咁笨實晒嗰啲喎。太實。咁你喺後邊呢啲位咧，後邊少少啊，貼住嗰條邊線嗰度放啲頂腳。咁你陣間種啲頭髮落去咧，就會插晒落去啦。會穩陣咯。咁點解可以跌到條頸度嘅咧？即係其實晚裝呢個機面有好多形式去做。依家就用笨再扭。打呢個面。同埋搣好少。但搣好少，你又掹到好大㗎嘛。但係搣得少就要搣得大咯，冇搣咁多。咁你搣得多咧，咁呢個咪鬆。係啦。好似成嚿嘢散咁樣咯。咁呢啲弧度咪冇力咯。軟賴賴咁，有力量㗎嘛要。係咪話要最出邊嗰條開始掹起定係點樣？攞兩成出嚟到嘅。2成。有8成都喺條衫袖邊度。咁搣2成出嚟㗎。
咦，有手指甲可能好啲喎，冇乜關係。係嘛？唔關事啊。冇手指甲都得。但係呢個掹單邊就得啦，呢邊唔掹都 OK 嘅。我嗰邊都係掹單邊。我知啊，但係如果你你要轉啊嘛，我要個件啊嘛，你掹埋就會突㗎啦。會突啊？突咧，你落頂頸冇用，幫唔到手。哦，你而家落頂夾就係落呢一嚿度。係啊。哦，明白。即係你唔好當係一個款咯，只一嚿兩嚿嘢。一嚿泥嚟嘅啫。OK。俾你插花用嘅。嗯。而家放到好低都得㗎。咁如果你唔揼咧，唔搣咧，唔搣就縮短啲啦，同埋喺底咧，而家可能有機會見到㗎嘛。咁你搣咗咧就當你係一個花。哦，即係最外圍有個 lace 喺度咁樣。咁而家你放落嚟，有啲人咧就咁捲起啫嘛。如果你收得咁長，呢啲可以焗喺一個焗具。而家我哋分3執，中間一執先。咁呢啲位咧就可以即係即係扭繩掹下佢。其實學晚裝咁計咧，有冇話最基本係啲乜嘢？舉個例，你剪頭髮就有啲 one-length graduation、long layers 咁。梗係有啦。有冇話係咯？即係可能紮個 ponytail咁樣算唔算咧？咁又唔算喎。又唔算。佢6個基本技巧就係，即係其實佢話全世界所有嘅晚裝都係嚟自呢6個技巧㗎啦。一個叫滾卷。一個叫環圈。滾卷咧即係 French roll 咯。環圈就見到個髮尾嘅，你 French roll 見唔到個髮尾㗎嘛？你 roll 完一個 roll 條尾就走到個 roll 裏邊㗎嘛。環圈即係上次就走出嚟嘅。環圈 French roll。成結啦。膠疊啦。膠疊。扭繩啦。扭繩。基本6個。但係有冇話乜嘢派別嗰啲嘅咧？即係你又有沙宣啊，又通啲人街啊，咁紮頭有冇話咩門派嘅咧？就係沙宣都係講緊4個 form 啫嘛。係啊。沙宣喺邊度走出嚟嘅？沙宣喺邊度走出嚟？又真係唔知喎。沙宣喺標榜出嚟嘅啫嘛。係咩？梗係啦。真係唔知喎呢樣嘢。讀完自己開沙宣學校啊嘛。咁呢個我真係唔知道喎，去到呢個位。我自己開個門派，用個名。咁我紮完，我學識咗，我又可以。標榜嗰啲咧就太過點講咧？4個方嘅變化好大。咁沙宣咧就出咗12款頭。明唔明啊？嗰啲咩 classic bob 啊，即係出咗你學3個 round 都好啦，都係嗰12款嚟嘅啫嘛。明唔明啊？佢就係針對個標榜嗰個教學啊嘛。
去揾到睇到一個空間喺度，所以佢咪生存到。多啲款。佢創咗12個款出嚟。咁你咁計，我創翻4、5個款出嚟，又可以開學校噶咯喎。嗰陣時個空間大咧，可以咁。依家未必得啦。創翻10幾個款出嚟。即係同埋個款都俾人創咗。都可能仲有方法嘅，即係好似可能而家啲男仔咪好興鏟完之後整幾條坑咁我又可能諗幾個款咁，可能搞得掂。都可以。係咯，依家興鏟到側邊冇晒噶嘛，唔知做乜。教乜鬼啊？教學撚唔好食。我咁悲觀。係攞，即係攞嚟借名嘅啫嘛。即係佢有個 network 喺度，識到好多行業嘅人啊，或者啲產品商啊，即係咁樣先產生到啲合作。其實就2條邊，3條紐繩。嗰幾條紐繩掹翻散少少，捲入去，懟佢。但係今次我見你個攣係咪 soft 啲㗎？個攣都係咁上下。都係嗰個 size。先至擺個花出嚟咯。需唔需要一定係扭右邊就轉翻呢邊？冇乜所謂嘅。因為你做完之後，你仲可以揾啲咁嘅嘢改。有得執下嘅。嗰就夾落嗰條衫袖邊嗰度，擺平佢，咁啊固定咗，唔插嘅。其實底嗰啲你裝埋咗落去，你真係唔覺。係咯，其實都 OK 啦。咁其實如果咁開頭唔三手邊，我齋扭繩，幾難固定㗎嘛。咁又係，齋扭繩鬆啲。扭翻轉頭㗎嘛。係喎，因為齋扭繩掹，我諗個 texture 都似嘅。三手邊比較穩陣好多。做機面就穩陣啲。三手。而家啲通常都係笨呢啲㗎啦，翹住佢。哇！你呢個方法好簡單到不得了。係咯，翹住佢。你夾咪夾裏邊嗰條心啫嘛，扣住嗰條心。翹。跟住就擺落去條邊。插。得正，今日插咗2隻，實
得㗎。哦，即係你扭完之後，反而就唔係夾呢一點㗎啦，係夾入邊嗰條心㗎。梗係啦，夾入條嗰條心。因為我成日覺得扭完咁你個因為佢面喺呢度啊嘛，入邊嗰條心索死佢㗎嘛。所以你固定嗰條心嗰條框，就反而唔係固定最出嗰條線啦。唔使，你勾落去，你咪影響到你嗰係咯，嗰個鬆緊嗰個效果咯。哇！呢個夾要落得好啲先得。我成日都覺得係要夾接觸嗰一點啊嘛。唔使嘅。翹一翹佢。呢度拉定嚟，然後你要集中咗你個喺呢度起步，咁你咪冇扭搏命扭入去嘅起步，先褪晒入去呢啲咪暴露晒出嚟咯。咁你放翻鬆啲，啱啱貼好，咁你咪開始掹，係咪掹少少啊？都好似三手邊咁，淨係掹最初嗰一條。分手你就揾隻頂夾扣佢埋去㗎啦嘛，呢位扣住。你呢個又同頭先嗰個唔同喎。左同右啫，點會唔同啫？頭先嗰個好似扭咗兩嘢咁喎。呢啲參手邊咧揾咗條，跟住就扣住嗰條扭繩少少，框到就得㗎啦嘛。即係收得貴嘅咪疏佢先扭咯。冇乜關係嘅，我覺得其實收得貴唔貴，我一路都覺得係個客俾得起錢嘅嘢。打嚟嘅。聽我先啦。唔識。借錢。二字頭呢啲肯定係啦。銀行或者中咗郵輪船飛。唔係話。又中咯係。我驚你上到去佢唔俾你走喎。中幾次㗎啦一個月。唔俾你走喎。依家好多呢啲嘅，一日收幾個。U 一 U 佢。放落個底度貼埋咗，放入去。又同我個理解又有啲唔同。U 係咁樣用嘅啫。放落個底啊！個 U 係夾唔落。我一路以為個 U 可能係你呢度跌咗落嚟，我勾翻佢上去咧。即係呢啲幾有趣嘅呢啲方法，因為好多唔同嘅方向啊。望落去話好似好複雜咁，其實唔簡單。其實咪又係嗰啲嘢。兩手邊搣完之後咧，差唔多，再翻落去。兩手邊。
真係唔好做到好平啊，好工整啊。而家工整又好奇怪喎。望落去好老土咯。最緊要圓啦。唔好咁 balance 啦，我覺得。有幾條跌落嚟呢種係重正。即係 loose 啲嘅，唔好咁工整嘅。呢啲係現代嘅美感嚟㗎。而家我記得咧，有好多女仔中意 set 嗰陣時個音咧係有少少咁樣翹咗上嚟，嗰個又係點整咧？夾出嚟嘅啫嘛。用湯匙啊？扭嘅啫嘛，扭完咪喺度掹咯，掹完先至鎖佢。即係有啲係咯，我唔知你明唔明？但係你首先要個湯匙反一反，或者用個勾佢出嚟。係啊，屈一屈嗰個有個弧度先。係咯，我成日見都係咁樣嘅喎，興。咁有啲人會要求係咁樣嘅。